好，咁我哋而家講埋第十一題。咁第十一題咧，其實有兩個方法做嘅。咁我就頭先講咗個簡單啲嘅方法啦。咁就係用韋達定理，因為我哋見到咧，佢話A1同 A4係方程嘅兩個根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可以用韋達定理咧，我哋就會得到，就寫翻清楚啲嘅就係呢個係 A，咁呢個係 B，呢個係 C。咁所以咧，喺韋達定理之下咧，我哋就會得到 A1 加 A4咧，就係等於5/3啦。咁 A1 乘 A4咧就會等於2/3。咁咧我哋會知道，因為 A1 乘 A4 咧其實等於 A2 乘 A3嘅，即係 A1 乘 A4 等於 A2 乘 A3。咁所以其實佢嘅答案咧就係2/3。咁呢個咧係方法一啦。咁我哋睇埋方法二啦。方法二咧就係假設你唔識用韋達定理，咁我哋就用一個比較古嘅方法，我哋真係去解呢條方程。咁咧我哋解呢條方程咧就係將3x 平方減5x 加2等於0。咁就按平時我哋十字分解咁樣啦，咁你就會得到3x 減2x 減1等於0。咁我哋會解到 x 咧就等於2/3啦，或者 x 等於1。咁我哋咧就設A1 等於2/3啦，A4 等於1。咁我哋都開始解啦。咁咧即係 A4 咧就等於 A1 乘 R 嘅3次啦。咁咧 R 嘅3次咧就等於3/2。咁我哋咧代翻落去 A2 啦，就會等於 A1 乘 R。咁咧 A1 我哋知道係2/3啦。咁佢就等於 R 啦。然之後咧 A3咧就等於 A1 乘 R 嘅2次。咁咧即係3/2乘一個 R 嘛。咁我哋咧就可以見到係 A2 乘 A3咧就會等於4/9乘，因為 R 嘅3次係3/2啦。咁所以我哋約一約咧就會知道佢會係2/3啦。咁咧就同答案咧係同上面方法一係一模一樣嘅。